鬧鐘咧就係當你瞓到成隻死豬咁樣，然後叫醒你用嘅 Brownie。叫愛波子，仲有muffin and Brownie。做咩打晒喊路啊，不凡？其實今集亦都係一集波優夾，不過係淘咗個波優夾嘅嘢翻嚟。等等，就係呢部，呢個係一個夾公仔鬧鐘，只可以用夾公仔夾到嘢先至可以熄到佢。哇！好，佢係需要3粒3A 電嘅。同埋說明書話佢有正常模式同埋困難模式。正常模式就係當佢響嘅時候咧，你夾唔夾到公仔咧，佢都會停嘅個鬧鐘。但係困難模式一定要夾到公仔為止，佢先至會停嘅。遊戲模式就撳任意掣，着咗燈咧就可以入眼仔，即係平時都可以玩得嘅。啊，前後左右 ，OK。我大概去到最盡噶啦已經，跟住撳 down 掣就夾啦。啊！佢連爪都冇開過喎。睇嚟呢部嘢淘寶運過嚟嘅時候已經壞咗。嗨佢，啱啱問完阿千，佢就話咧成套爪寄一個俾我，叫我自己換過喎。跟住我問佢係咪成日會發生咁嘅問題咧？佢話偶爾。今次佢係咪驚跌爛啊？咁多嚿膠包埋一齊啊喂！好啦，就係呢嚿啦。希望佢呢個爪係 work 㗎啦吓。向右，向右，向左，然後撳 down。不凡睇下成功咗啊！不凡真係望住個夾公仔機睇個樣。哇！跌咗出嚟啊！今集啊，點會淨係測試一個鬧公仔鬧公仔鬧鐘夾公仔機咁簡單呢？因為我仲淘咗另一個。前邊你見到個鬧鐘好似正常咁嘅 size 係咪？但係原來拉遠佢咧，哇！個鬧鐘係咁細嘅啫喂，咁細嘅鬧鐘你見過未？呢度粒掣啪啪咧就可以響鬧鐘噶啦。係我而家呢個時間，我就係將呢一個超小嘅鬧鐘放入去呢個夾公仔機入邊。如果我夾唔到嘅話，正常我係應該閂唔到個鬧鐘嘅。所以我就想比較下，究竟夾公仔鬧鐘容易啲起身，定係鬧鐘夾公仔機容易啲起身呢？好啦，既然要測試佢，就梗係要真瞓覺啦。而家就11點半到啦，較12點半，12點半。我試個幣，試鬧鐘。好易喎！1分鐘都唔使就已經搞掂咗個鬧鐘咯。唉，呢個時候我想繼續瞓落去咯。我哋好耐冇用過呢部夾公仔機啦。咁我擺定一嚿軟墊喺個底，
以防夾完之後個鬧鐘就即刻爛咗。咁我就將嗰個爪力咧 set 翻做原始。哎呀，麻煩我踩埋下邊喂。唉，執翻嚟個屎忽好瞓啲，真顯亮亮添個屎忽。係喎，我忘記咗呢個夾公仔機，佢突然之間有聲音播出嚟添。個鬧鐘未響，佢又響多次啦。唉，真係瞓啦。終於都聽到鬧鐘聲響啦！哎呀，醒啦！我呢個時候要食鬧鐘啊！這個 Brady， 這個呢個時候入眼，熄鬧鐘啊！如果唔係會keep住響啊！哎呀，但係夾唔起啊！夾唔起點算？唔得，佢 keep 住，唔得，可能因為原廠嘅爪力唔係好夠啊！上嚟啊！我夾唔到出嚟啊喂，過翻啲啊喂，部機，set翻大佢唔該。上嚟，老細要 reset 個位啊！插你個鬧鐘，好啦 ，yes，夾到啦！論呢個容易起身度咧，就應該係用一個真嘅鬧鐘放喺夾公仔機入邊夾，係會醒啲嘅，因為係難度高好多。而呢個鬧鐘夾公仔機咧，就創意度高。但係就太容易夾到啦！你見我就算教到 hard mode 都好，都係一下夾到。但係論個人喜歡而言呢，我都係中意鬧鐘夾公仔機。好啦，咁啊今集就試住咁多先啦。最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一個鬧鐘呢？定係大家覺得嗰個煩膠夾公仔機好玩啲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。我係波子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